在座嘅你哋有冇覺得咁係好死啊？係咯，但係如果我同你講唔係啊，你就會咁啊，咁即係點啊？如果咁來都未屬於係叫走得圓滿嗰陣時候，咁我哋就真係要諗諗乜嘢先叫走得圓滿啦嚇。咁我嘗試啦，開始啦，因為今日咧話俾我聽唔可以 overrun 啊，所以我會好揸緊時間啊。生命嘅體驗，無論你今日幾有錢幾貧窮都好，我每個人話今日你係一個黑人、黃種人、白種人，你都要經歷嘅同樣一個生命嘅體驗，有生死，啱啊！我哋係冇人避免㗎呢樣嘢。咁喺生死嘅過程，呢條咁漫長嘅火車路上邊，我哋中間會經歷啲乜嘢啊？老病係冇人避免嘅，對唔對？有冇人話我唔使㗎，我唔使老㗎？有冇？如果冇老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咁你即係英年早逝咯。啱啊！喂，好合邏輯㗎喎。你話你唔會老嘛？咁你唔會，但係你又要死喎。咁你仲唔係英年早逝？咁就阿彌陀佛啦。嗰時你又唔想啊？係咪？你又唔想喎？你話冇搞錯啲話係揀我㗎會，咁你又唔想嘅話，咁即係話原來每個人都要經歷呢個所謂生命歷程嘅時候，生老病死喺佛教所講緣起緣滅，每一樣嘢都係無常，但係要自在。點樣為之自在啊？我哋就睇下我哋明唔明白所謂生命嘅特質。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係拎住一個喺呢個過程入邊，由我出世開始都係孭住個背囊行完人生呢條路。你話我唔行得唔得啊？咁咪當坐火車咯。你係火車司機，有人有上有落，係嘛？同你最親嘅人可能喺你架車度耐啲嘅，有啲可能擦身而過嘅，今個站上車，下個站都落車咯已經。你以後未必再見到呢個人啦，係嘛？但喺你生命入邊都會出現過唔同嘅人嘅，但係問題就係始終嗰條路都係要行落去，係嘛？但係問題我哋用乜嘢？既然我哋每個人類由出世開始就已經要孭住呢個背囊行好呢條路嘅時候，咁我哋用一個乜嘢睇法去面對我哋嘅生命呢？係一個正念咁去面對。咁你話點為之正念去面對啊？咁既然我係法師，梗係要同你引經據典啦，唔可能淨係永遠咁，放下啦，放下啦。而家我哋唔係講心靈雞湯啊嘛，我哋真係要攞啲佛法嚟同人大家去分享啊嘛。你哋都係法學會嚟噶嘛，咁啊你唔好諗住我哋唔係講啲咩身心靈嚇，身心靈只係其中喺我哋佛教一個好細嘅枝節嚟嘅咋。即係如果你話身心靈你都拜咧，你冇理由唔拜佛教。因為我哋講嘅八正道嘅其中之一就係講緊正念，佢就係講緊正念入邊嘅其中一個枝節啫嘛。你哋都話拜啊，拜啲頌缽啦，拜嗰啲乜嘢諸如出嘅。你如果都話拜，哇！你呢條樹根你都拜，冇理由你呢棵大樹你唔拜係嘛？啊，個邏輯就係你問翻自己啦。佢身心靈咁 hit 嘅時候，點解你哋都要接受，反而唔會接受翻佢個主幹？其實佛教就係講呢樣嘢。我哋點樣去所謂正念去面對我嘅生命啊？無常經入邊有講，人生無常，如水上漂，今日雖存，明日難保。如果我哋要走得自在，活得自在嘅話，我活喺呢個世界嘅時候，我哋就要面對所謂嘅無常。可能如果我1個月前、2個月前同你講咩叫無常嘅時候，大家未必有好深刻嘅感覺。但係經歷咗大埔宏福苑呢個災難嘅時候呢，我相信大家會更加明白，好深切體會到乜嘢叫做無常。而家已經我哋唔需要再花好多嘅唇舌去講咩叫無常，但係大家係識講，唔好攞把口去講啊！係啊，人生無常，人生無常。但係我用咩態度去面對無常呢？呢樣嘢係好緊要。問下自己，我又用咩態度去面對我生命呢？好多人點解到走嗰陣時候唔開心，或者哭哭啼啼，家人又喊苦喊忽，點解？係咪佢哋有冇一個正確嘅生命態度去活出佢自己嘅生命呢？記住一樣嘢，背囊帶唔走㗎。
走嗰下你都係放低晒所有嘢先走得甩㗎。唔好掛住個背囊啊！有冇人會掛住個背囊啊？講係放過話，嘿唔會嘅，走啊嘛！到時到後，你個背囊係乜嘢啊？有人係嗰啲屋咯、股票咯、金銀財寶咯，有啲人係未必係呢樣嘢嘅，係親情咯、事業咯、生意咯，全部都係你個背囊嘅嘢嚟嘅。如果你唔可能夠抱一個正確態度去面對你嘅生命，咁即係話今日到今時今日嚟講，在座嘅你哋幾十人係未準備點樣去好死。咁即係呢個生活態度，我哋要希望經歷咗今個下晝呢，我哋重新去同自己講，我係咪準備點樣死啊？能夠呢一樣嘢都能夠做得圓滿呢，你呢世真係冇白過啦，你真係冇蹉跎歲月啦，因為你完完全全對你嘅生命，由你出世嗰一秒鐘開始，到你而家要走嗰一剎那，你可以同自己講，我係完完全全對自己負責任，同唔同意？係啦，所以今日我哋希望能夠就係透過我哋少少嘅分享，重新去為我哋每一個人去注入一啲新嘅元素，我點樣睇生死啊？以後我點處理我生死呢？原來生死一個咁大嘅話題嘅時候，有乜嘢比生死更加緊要啊？冇啊！將人命喺你面前嘅時候，冇嘢比呢樣嘢更緊要，唯獨是係呢一樣嘢啫。你再有錢都可以一把火燒晒你所有嘢，冇命嗰時乜都唔好講，冇呼吸時乜都唔好同我講，啱嘛？好，我哋有句啦。咁我哋話，既然係咁，咁我哋都要諗下，經典上面點樣提醒我哋啦，係嘛？咁有冇人讀《金剛經》啊？有，凡所有相，皆是虛妄。好，個個都背出嚟嘅，背朗朗上口添啊！我話俾你聽。但係到喺身嗰時，有冇成日記住啊？難咯。咁呢樣嘢所以咪要學咯。唔係經咧就唔係留翻，唔係讀完之後放翻喺佛堂俾我咯。你俾翻我收唔到噶，我就我自己本經得噶啦，唔使讀你嗰本噶，你明唔明啊？但係問題係好多人咧，去佛堂嗰下咧就好乖乖嘅，你叫我讀我咪讀咯，讀完之後好虔誠啊，讀完之後出到去咧，哇粗口爛舌繼續鬧人。咦？咁你有冇收到咧？其實有嗰2個鐘，唔好話冇，我唔敢話你唔老實，你係收咗嗰2個鐘咯。好，跟住睇下啦。世間一切嘅現象都係虛幻而不實嘅，因緣而生，因緣而滅。我哋唔應該執着任何嘅事物或者感受，我哋要如實咁去觀察萬事萬物嘅無常本質，我哋先能夠獲得真正嘅智慧同埋解脫。好啦，既然你又讀《金剛經》，《金剛經》最後嗰4句偈一定識啦，個個。好，跟住咧，如露。有冇睇到呢4句説話俾咗啲咩你啊？有冇睇到呢4句説話俾咗啲咩提示你啊？嗱，在座咧有人聽我講另外啲講座咧，佢就已經知道我個題目噶啦，咁就唔好爆響口住。有啲人唔知噶嘛。睇唔睇到16個字俾咗咩你啊？無常，不過唔夠徹底開估咧。嗰4個咩字啊？最後尾嗰4個。係咯，原來人生一場戲嚟嘅咋，六祖慧能都係咁同你講啦，已經睇唔睇到啊？原來日日讀《金剛經》，冇人睇到呢4個字，係嘛？觀電影法啊，係場戲嚟嘅咋，使乜咁執着？哇！大家都啖笑，而家得啖笑，嗰個得啖笑，即刻係喎。真係場戲嚟嘅啫，原來喺嗰16個字入邊出現咗嘅咯，係我哋唔為意嘅啫，日日讀喎，日日讀，唔記得。好啦，既然點解要走得圓滿，我哋諗下點解我哋需要走得圓滿？原因喺邊度？因為有2個字，識唔識答我？答中冇獎品。要有嘅，要可能揾佢哋上嚟界定為我會準備翻俾佢哋啦嚇，但係暫時呢刻我冇準備翻嚟嚇。我諗到邊2個字？答唔答到我？
點解要走得圓滿？因為有咁靜嘅突然間，我開完你就又係咁噶。哎呀，咁叻嘅，好犀利喎！拍手掌啊，真係要。係啊，冇錯，係因為有輪迴，我仲有下一世嘅。我哋唔論呢世，我哋覺得認為幾幸福、幾圓滿、幾妻賢子孝、幾吉祥如意、順風順水，所有嘢都無風無浪。你保你下世咩？如果你下世都唔得嗰陣時候，咁你呢期生命冇為下世做過任何嘢，咁你覺得圓唔圓滿？我哋為咗我要負責任，我唔單止為我呢世負責任咁簡單，唔係為咗我銀行戶口負責任，唔係為咗我家庭負責任，我仲要準備做好啲，為埋我下一世負責任啊！咁夠唔夠負責任啊？夠啦！我為埋我下一世喎，都做定嘢咯喎，係咪先？等於在座嘅你哋，有冇人買人壽保險喺度？有冇買醫療保險？我想問下。有冇人想用醫療保險？用親係件事㗎啦，唔想用但係死工。人壽保險，我想問下個受益嘅人係咪你？但係你又係死工。只有兩份保險，日供夜供都唔一份咧，你又唔想關你事；一份咧你就關唔到你事。但係你都死工難供喎。但係一調翻轉頭，原來我做好我哋自己嘅嘢，即係等於點解持戒歸依，原來就係為定我哋下期生命買保險，而唔使錢，做唔做？係老實，要識計數就係咁計㗎啦。咁衰衰地以前都係會計師嚟㗎嘛，唔同你講數，同你講乜嘢啊？係咪先？好，點解我哋會輪迴啊？原來輪迴就係佛教喺一邊一個所謂嘅生命流轉嘅描述。我哋點解一直會生死流轉啊？呢樣嘢先係問題。喺未講呢個咁重嘅議題之前咧，我哋諗下所謂六道輪迴啦，好多人都知啦。原來呢期生命完咗，我哋有機會嘅，唔一定做翻人喎。原來仲有機會咧，會上天啦，做阿修羅啦、畜生、餓鬼、地獄。只要我一日嚟解脫，一日我哋都要喺呢一期生命入邊重重複複咁樣生老病死、生老病死、生老病死，只係件衫唔同咗，身份唔同咗啫。冇人係唔使經歷呢樣嘢嘅，同唔同意？在座嘅我哋經歷過幾多次呢個遊戲啊？冇錯，啱，無數次。但係我哋都係輸家，呢個先係緊要啊！我哋有冇贏過啊？冇，贏咗你見我唔到啦，我都見你唔到，就係因為輸咗。唉，大和尚成日都講噶啦，同是天涯淪落人啊嘛，我哋咪睇啲同是天涯淪落人咯，而家係嘛？因為你輸時我都輸，你唔好同我講，師父唔係，你食完再來啫，阿彌陀佛。我食完面對我自己做得唔夠好，所以再嚟好過咯，應該係。咁我繼續今期生命繼續積極咁去繼續修行咯。希望今期係我最後一期生命，唔好再玩你嘅遊戲。你有呢個諗法，你先會喺嚟緊我跟住所同你分享嗰個資料上邊咧，你會更加去得懇切啊！因為如果唔係咧，大家都係變成信佛變成空口講白話。點解要學佛啊？離苦得樂啊嘛！問多兩句都唔知點解㗎啦。咁我哋唔係要口號式咁去喊一啲嘢出嚟，我哋係實實在在希望透過佛陀留翻俾我哋嘅法，我哋明白翻佛陀嘅本懷，點解2600年前佛陀要出現於世，佢嘅呢位老人家佢個本心喺邊度？我哋要明白呢位老人家嘅心，我哋先可以真真正正去投入翻喺佛教我哋嘅修行啦，甚至乎我哋做法師嘅弘法工作入邊，我先會容易去做得好啊！如果唔係，久而久之就變成喊口號㗎啦，真係㗎！在座嘅你哋唔係淨係我講，我都叫做夾埋做居士都學佛20幾年，係咪先？你話我有冇眼見過有人入、有人出、有人入、有人出、有人有退心，乜嘢見過晒？如果唔係，頭先我喺車度唔會講，我話
失望我冇咯，不過痛心我有咯。即係咁廿幾年嘅經歷係失望我冇，但係痛心我有。即係如果我失望嘅話，我唔會出家做法師去弘法啦，係咪先？但係問題就係痛心有㗎，因為睇住佛陀啲法咁好，點解人哋唔肯去，即係唔願意去行多步啊？呢樣係我哋值得講就係痛心嘅地方咯。嗱，咁你睇下我哋嘅流程啦。我哋嘅如果我哋去翻一樣嘢嗱，開始每個人都要經歷嘅活得自在嘅過程入邊咧，等陣我會點去講活得自在，因為你點樣透過修行嚟到我哋更加去處理得我哋更加好。但係喺我哋跟住嚟緊呢幾十張 PowerPoint 入邊咧，我哋要理解多樣嘢。我哋呢個流程就係臨命終時，知唔知咩臨命終時啊？知啦，即係話就走嗰下嚇。跟住咧，我哋所謂會去入中陰啦，49日啦。所以點解咧？如果在座嘅未必係全部係佛教徒，但係我哋會明白，你哋可以理解到啊。今日我唔係講破地獄，破地獄係道教嘅嚇。我即係講緊好多人唔理解點解要做佛事啊？做點解成日要做七？點解要做呢七啊？有乜用㗎？係咪真係幫到佢㗎？嗱，有啲人嚟希望，就算唔係佛教徒嘅你哋，都可能透過呢個講座有啲少少迷思咧，可以拎翻出嚟嚇，大家去解決翻嚇。希望我哋有時間可以做到 Q&A 啦嚇，咁睇下今日我哋嘅流程去到邊度啦。咁仲有啦，透過我哋嘅所謂中陰，我哋原來係會決定翻我哋下期生命去邊度嘅。咁呢個咧就係呢個生死呢個由一個死去到另外一個再生，所以你見我哋佛教。好多時候我都唔會講死㗎，我要講乜嘢啊？往生。係啊，冇錯，用往生啊。點解啊？因為係走去另外一期生命啫嘛，我哋即係我哋冇睇到，所以不生不滅嘅係乜嘢啊？我哋嘅佛性咯。我軀體就幻滅咗㗎啦，不過唯獨是我哋嘅佛性始終如一啫嘛。在座嘅你哋嘅佛性同我唔會有分別㗎。我哋在座，我哋一定要承認一樣嘢，我哋全部在座幾十人都有成佛嘅可能。係咪？因為人有佛性，所以我哋先至願意去修行啫嘛。如果我哋話我冇佛性，冇成佛嘅可能，修嚟做乜啊？你修嚟做乜先？冇用㗎，係咪先？所以佛教同其他宗教嘅唔同地方就係，佢哋永遠會做到嗰個位咯。我哋係可以同佢同一個位置咯。但係因為今日我哋未係啊嘛，所以我哋要尊敬咯。我哋要學習咯，所以人同佛之間最大分別喺邊度啊？人只係一個未成未仲係迷悟緊嘅佛，佛咧覺醒咗嘅人就係咁簡單。我哋同佢嘅分最大分別。咁但係問題我要唔要尊敬佢？我梗係要尊敬佢啦。唔好話今日佢係佛啦，普通一個有智慧有得即係喺好多方面都教到你嘅嘢嘅人，你都會尊敬啦。何況咁咪係佛？係咪？係因為用呢個原因去尊敬佛，係從心底裏去尊敬佛，從心底裏去拜佛，而唔係變成流於形式啊！一入門就拜啦，拜完都唔知自己點解要拜，係咪好？咁你如果從呢個你攞得呢個重點咧，你就會從拜佛咁簡單拜落去，你都識點樣去優化你嘅身口意。人哋一拜你一拜，人哋就唔知發生咩事啊！好綜藝咁啊，就係人拜我咪拜咯，都唔知發生咩事。但係你知道自己發生咩事嘅時候，我個身係拜佛，我唔係攞個拳頭去打人哋，我身已經清淨咗先啦，啱唔啱啊？我口念緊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念緊南無阿彌陀佛，我個口咪清淨咗，至少我口冇我口啦嗰剎那。跟住咧，我嘅意念係想像我同佛接觸緊嘅。我係身口意三業嗰一剎那都清淨啊！同埋你唔知點解人拜你就拜人的，一叮你咪拜咯，你都唔知自己做緊乜嘅時候，你嘅分別喺邊度啊？你大家同一時間用同一個環境去拜佛，你能夠明白嘅時候，你了了分明，你就將你嘅身口業修攝變成趨於清淨。嗰個唔知自己做緊乜嘅人叮咪拜咯，叮完咪起身咯，唔知自己做乜㗎，佢有冇功德啊？唔可以話冇，但係你話兩者功德邊者大？肯定係前者大，後者一定係少好多。唔敢話佢冇啊，不過攞住個漏斗，攞住個筲箕嚟裝功德咯，一路會流翻出去咯自己。
所以明白咗去拜佛，係咪明咗唔去拜啊？又唔係喎。所以點解事理要圓融啊？我哋又要有事又有理，淨係掛住拜又唔知自己點解要拜咧，又唔得。掛住明㗎啦，唔使㗎啦，又唔得喎。係咪啊？咁所以事理點解要圓融啊？佛教點成日講事理圓融啊？就係呢個位啫嘛，係咪？明白咗，跟住我仲更加虔誠咁去拜嘅時候，你係咪更加做到嗰樣嘢啊？係嘛？好，咁啊，既然我哋知道個流程嘅時候咧，我哋就睇到啦，原來走得圓滿咧，係需要有，因為我哋要轉向一個清淨嘅願，希望往生淨土，唔能希望能夠跳脫我哋嘅輪迴，呢樣嘢先為叫真正走得嘅圓滿。原來所謂嘅圓滿喺我哋嚟講，我哋希望唔使再輪迴，希望真係去翻阿彌陀佛、觀世音菩薩、大勢至菩薩嘅懷抱入邊。我睇翻極樂世界去繼續好好修行，唔係嗰度去嘆世界，不過係跟住阿彌陀佛、跟住觀世音菩薩、跟住大勢至菩薩啲大老師去學習，唔係跟住善如學習。喺嗰度好好修，修完之後，我哋都係要成菩薩道，都要再落去幫人哋，因為知道嗰樣嘢好，我哋唔係要做一個自私嘅佛教徒。因為如果你本身淨係掛住自己自了漢咧，你應該唔係行緊大乘菩薩道㗎。因為你嗰個過程入邊，你係既要幫人事，亦要係自己修行之前你要幫人啊嘛，係咪先？因為你既然知道佛法好，人哋唔知，你咪行多步咯；人哋唔明嘅，你咪做多啲咯。即係好似兩個人嗌交，咁啊，梗係識諗嗰個就唔識諗嗰個啦。佢都唔識諗，你仲要同佢嘈？你識諗嘅，你咪就下去咯。因為你識諗，你知發生咩事啊嘛，係咪先？呢個就係我哋喺六度波羅蜜嘅其中一樣咩啊？忍辱咯。所以時時刻刻都收緊嘅就係呢啲嘢。不過問題你察唔察覺嘅咋？好，嗱，我又去翻呢個啦。臨命終時，我哋而家先集中講臨命終時嗰剎那，我哋會面對一個乜嘢環境？點解我哋會輪迴啊？點解我哋原來玩咗咁多次嘅遊戲都輸咗啊？我哋有冇唔承認自己輸咗先？你話冇啊，我贏緊㗎，咁你冇，我就要同你可能另外揾時間同你再約㗎啦。哇，咁好啊，咁又冇，咁要，咁我唔知好冇啊，真係。但至少大家要。喂，你若揾我傾偈冇問題，揾翻警察係好，一定揾到我，係咪先？問題就係、我估應該冇因為想同我傾偈而話我係贏咗咯，呢期生命。如果我哋都係輸嘅時候，我輸喺邊度先？呢樣嘢好緊要啊！喂，承認輸唔係問題啊！我輸咗乜嘢我都唔知啊，即係我衰咗乜我都唔知，我點贏得翻啊？啊！我當我哋以前輸咗，唔知自己衰乜啊！今次有機會知道自己衰乜，嗱係輸就輸咗㗎啦，唔好講，唔好同我撐落去話，唔係我贏咗，贏乜嘢啊？贏你見我唔到，我都見你唔到啦，係咪先 ？OK， 輸咗冇問題，輸咗乜嘢先？我哋點樣會輸先？至少我哋輸咗上一期先，上一期因為上一期輸咗先會今期見到啫嘛，大家 OK， 輸咗啲乜嘢？因為我哋要知道自己輸咗乜嘢，今期唔好再輸呢啲嘢啦，咁我先有得贏啦，先有贏面啦。如果唔係，又係咁輸落去嘅啫喎，嗱，所以你要睇翻，我哋睇下我哋輸咗啲乜嘢。原來喺佛經入邊講，我哋每一次走一剎那，其實就好似一次拔河遊戲。拔河啊，咩叫拔河啊？知唔知啊？啊，我哋其實係道力扯翻我哋嘅啫嘛。你想象喺道力扯翻你轉頭，咁即係話呢道力好大，扯得翻我轉頭，所以我咪繼續喺個輪迴圈繼續玩咯。如果我有另外一道力能夠扯走我嘅，我咪可以離開輪迴圈，就係咁簡單啫嘛。明定唔明？明。哦，我驚唔明，我就要喺度諗下，再諗下點講落去噶啦。好，咁既然我哋拔河輸咗，咁我哋諗下，我輸咗啲乜嘢先？原來有3樣嘢係我哋原來未學佛之前，我當我哋以前未學佛啦，或者接觸佛教唔夠深啦，係俾邊3樣嘢害緊我哋先？隨重、隨習、隨念。原來我哋俾呢3樣嘢搞緊我哋唔知喎。次次都因為呢3樣嘢令到我哋要再輪迴嘅啫喎。
可能你話，如果攞，因為我今期咧，我又供齋啦，我又成日做好多好事噶啦，我下期會做有錢佬㗎，我下期可能仲有錢過李嘉誠添啊，咁冇問題。咁跟住咧，過完李嘉誠依期生命，咁又點啊？唔諗㗎，唔諗落去㗎啦。咁點算啊？做完咁啊，完咗呢期大有錢佬生命，咁仲有下期㗎喎。咁又點算啊？係咪啊？我哋要諗嘅，我哋徹徹底底唔玩啊！直情唔玩唔過啊！我都唔知我下期會又攞住啲乜嘢籌碼去玩嘅，唔玩。咁我哋就要知道我輸乜嘢，我先有可以唔玩呢個遊戲。好啦，既然隨念隨重隨集都係我哋以前輸過嘅嘢，咁我哋睇下喺佛經入邊點樣去討論呢樣嘢。原來喺佛經入邊，除咗隨念、隨重同隨集之外，仲有一個所謂嘅隨緣。所以點解佛教徒成日都講話要咩啊？發願咯，係咪？願生西方淨土中，九品蓮花為父母，花開見佛悟無生，不退菩薩為伴侶。唔好當歌仔唱先得㗎，真係要問自己，我係咪真係咁懇切想願生西方啊？定係我話唔係啊？做人都幾好啊，玩多期生命都冇壞啊！如果保證你下期做到佛教徒，可能都仲好啲。而家個世界咁亂，嗱，唔好講多啦。50年後應該個個都大部分即係我唔敢話全部嚇，因為好後生嘅有啲呢度，大部分嘅都唔喺度啦。我俾得你做翻人先。你預計嗰陣時嘅環境容唔容易收？冇得收添，好老實，都唔知有冇得收添啊！環境容唔容許你收一個問題，第二你自己能唔能夠再接觸翻佛法都係一個問題。哇！咁多風險，咁多 uncertainty， 諗一諗，識計數嘅你哋唔好搞啦。今期玩完咗呢期 win 咗佢就走就算啦。所以隨念隨集隨重隨緣呢4個概念係好多佛教徒談論臨終嘅業力同埋心念嘅去向嘅時候，都會引用為一個分類。特別係淨土宗同埋臨終關懷嘅佛教實踐喺入邊咧，係非常之常見嘅。咁你話，咦？咁喺邊啲佛經入邊，我哋會見到呢啲嘅概念喺度話得俾我知啊？嗱，我首先我逐樣去分析啦。隨重喺成唯識論入邊咧，好清楚講到定業咧係重業先牽嘅概念，譬如五逆啦、十惡，知唔知咩叫五逆啊？五逆罪，又係波電答啊？我唔答，我想當五逆仔。唔係五逆仔咁簡單啦，梗係殺父、殺母、殺阿羅漢、出佛身血、破禍合僧，呢個係五逆嚟㗎。咁所以咧，我哋今日我哋其實點解我哋要呢個咧？基本上唔使問㗎啦，下期生命一定係無間地獄嚟㗎啦，一定係必然添啊！所以其實做佛教徒嘅我哋，10幾年前我都係咁講㗎啦。嗰陣時候都香港其實不時都會有啲咁嘅倫常慘案㗎啦。嗰陣時我仲係居士，我都話今日做咗佛教徒啦，我哋咧應該學懂咧識睇新聞啊，唔好仲係用一啲唔係佛教徒嘅心態睇新聞啊！以前我唔知啦，而家 Facebook 好似唔係好流行嘅，10幾年嘅 Facebook 仲可以嘅，所謂洗版都知咩叫洗版咯嚇。嗰陣時候咧，好多人都會有個心態，我唔知在座，我唔係話你哋啊。如果你哋係真係中咗咧，咁就唔好意思啦。咁啊自己諗一諗，自己原來唔好咁做，唔好做呢樣嘢啦。我只係溫馨提示啫。好多人睇到啲唔好嘅新聞咧，會因為想喺嗰個群組入邊刷出個存在感，就你鬧時佢又鬧，係啦，生乜乜好就生佢啦，五逆㗎，冇用㗎，點一個鬧，第二個鬧，好似一路感染落去。其實過程入邊，我想問一樣嘢，個目的喺邊度咧？想係咯，但係問題就係佢唔，如果有人話因為你幫唔到佢想你如果你想嗰個細路仔好，你應該喺佢面前教佢啊，佢又聽唔到你鬧佢。你除咗刷咗存在感之外，我想問下，呢個過程入邊，你鬧呢個細路，你有冇惡口緊？
呢個係咪一個唔好嘅業？哎呀，大件事啦，揾緊自己笨添，原來佢又聽唔到你鬧佢，你又自己惡口緊，跟住將來又自己承受翻呢個惡口嘅業，但抵唔抵啦？咁又做？調翻轉頭，同一篇新聞，我哋今日睇到啦，我哋會作為一個佛教徒，我哋識要幫自己去訓練自己啦。哎呀，真係要做多啲，佛教更加做多啲嘢。可能我哋作為居士嘅，我哋作為佛薩師，我哋可能要行多一步啊！我哋要繼續去做多啲佛學嘅工作、弘法嘅工作，甚至乎舉辦多啲佛學班啦、講座啦，希望多啲人去明白。如果個細路仔去明白，佢就唔會發生呢件事啦。係咪有心態好唔一樣？睇同一篇新聞係咪應該唔同嘅心態啊？嗱，所以係咪更加要支持我哋警察佛學嘅工作啊？係咯，要多支持啊！真係有佛學班，你多啲人上，等佢哋你多啲人。佛陀，你諗下，2600年前佛陀出現於世，佢唔係要我哋。我頭先成日講笑，頭先同你啲伙計講笑。我唔係要佛陀，一定唔係貪你嗰杯水，貪你嗰3支香咯，貪你嗰3個蘋果咯，一定唔係。佢係希望透過一個真正嘅教理，去令我哋去明白，而真正嘅離苦得樂。離咩苦啊？離輪迴苦啊！得咩樂啊？得解脫樂。呢個先係真正離苦得樂嘅目標啊！而唔係攞把口講喊口離苦得樂，離苦得樂唔係呢樣嘢。而真正嘅佛陀，我哋佛陀嘅教育係希望我哋用生命，用我自己嘅生命去影響人哋嘅生命啊！所以喺你成日叫人哋改點嗰時候，改咗自己先，自己做得好，人哋一定會喺你身上感染到，自然就會好噶啦，係嘛？唔係攞把口去自怨自艾去鬧呢個社會冇用嘅，每個人做好自己，呢個社會一定好嘅。而家就係因為個怨氣，淨係識去，即係可能唔知，我覺得我23年我翻嚟香港啦，我發覺投訴文化嚴重咗咯。咁呢樣嘢諗翻轉頭係咪又係一件好事咧？你投緊訴佢嗰陣時候，對方嗰陣時候，你咪同緊呢個人係結緊怨咧，又喺度。咁你使唔使還翻呢樣嘢？將來又要唔知啊？即係你喺仲要好理直氣壯嗰時投訴嘅時候，你冇又喺度還緊，同佢做一個新嘅一個新嘅能量嘅牽扯啊！真係能量牽扯，你可以唔使同呢個人結怨嘅，但係你無端有一投訴佢，你話明明佢錯啊嘛，咁錯唔錯都係錯咗嗰件事，你投唔投訴都係冇得改變噶咯。我唔係叫你縱容佢，但係問題我哋可唔可以用正面啲，大家去商量點去處理翻呢件事？淨係投訴咗都係改變唔到件事㗎，係嘛？好啦。咁樣我哋既然我哋知道原來重業係咁緊要，係會落無間地嗰陣時候，可能跟住你就會諗啦，咦？咁有乜嘢可以幫我哋轉重為輕呢？緊唔緊要啊？緊要啊！因為原來重業，我哋唔知道我自己生生世世做咗幾多唔好嘅嘢，係咪先？雖然今世我做到人，但係我相信在座嘅你哋唔係由出世到而家都無風無浪，一定經歷過好多挫折。所謂挫折嘅時候，呢啲冇可能係過往生一啲嘅業力牽扯啦，一啲嘅惡緣啦，唔知道嘅時候，咁你就諗下，我仲會唔會用一啲未受㗎？你有冇人好叻舉手？我受晒㗎啦，冇嘢㗎啦。有冇人咁保證啊？冇嘅時候，咁你就要幫自己諗下，咦？如果我仲有啲重業我未受嘅話，係咪應該希望能夠轉重為輕？重唔重要啊？重要啊！透過啲乜嘢轉重為輕啊？好叻！咁你喺邊部經成日叫我懺悔咧？部經啊，真係邊部啊？冇學冇呢本有嘅係啦。跟住啦，我今日就講翻一部同你哋有關多啲㗎啦，《優婆塞戒經》嘅卷9係啦。呢個業品咧，佢都話俾你聽，入邊其中一個啊，願善知識修道修善，就係人能夠轉後世嘅重業，現世能夠輕受。咁當然啦，頭先邦尼都講咗啦，一般情況之下，我哋點樣能夠所謂轉重為輕呢？透過做法會啦、誦經啦、懺悔，但係呢啲全部係要誠心嘅喎，唔
唔係話攞把口咁噏兩句咁就當做咗件事，就唔可以咁樣去做呢樣嘢。因為如果係咁嘅話，其實我都講句啦，你功德係有限嘅啫嘛。點解你話做法會做誦經懺悔，我哋可以幫自己去處理緊我哋一啲業力重罪輕受呢？原因就係話，我哋如果假設一啲惡業就好似一包鹽啊，可以鹹到苦噶啦，已經係。如果你淨係你要加大量嘅水上去俾佢稀釋咗佢，你先飲得到噶嘛？同唔同意先？如果啲水唔夠，都係苦噶。道理一樣，如果你唔夠誠心誠意，你啲水係唔夠多嘅喎。你係要好誠心誠意去做你嘅法會，誦你嘅經，懺你嘅悔，你先有機會積累更加多嘅水去稀釋你嗰啲鹽。咁你食起上嚟飲嗰水唔好話唔使飲，一定要飲㗎，係你㗎嘛，點可能唔使飲啊？不過我唔使你叫你夾硬成羹鹽咁筆落自己口度啫嘛，稀釋咗慢慢飲，舒服好多啦，係咪？變成生理鹽水啫嘛，爭好遠啊！好過叫成兜鹽咁樣逐羹筆落你個口啊！你點食啊？法會誦經懺悔就係做緊呢個動作，希望透過佛菩薩嘅加持嚇，咁我哋自己嘅誠心去轉化緊我哋嘅能量，去變成一啲將我哋一啲要受嘅惡果，希望所謂嘅重罪輕受，就係呢個邏輯就喺呢度啦。同唔同意？OK， 咁啊繼續落咯喎。除雜啦，嗱咁啊頭先講除重咯喎，除雜有關於因為雜氣啦，我哋嘅業雜有關，出現喺《瑜伽師地論》《阿含經》入邊咧，都有入邊有常常咁提嘅啦，強調長期嘅習慣咧係會對我哋臨終嗰時起咗作用。咁我哋借用《大智度論》嘅卷18嚇，《大智度論》卷18，譬如樹常東向曲。即係話嗰棵樹本身已經向個東面㗎啦，即係歪斜啊！若有肯者，必當東倒。善人亦如是。咁呢個好容易明白啦，即係大智度論咁啊！即係棵樹本身就唔係直㗎啦嘛，佢係歪咗㗎嘛。咁你斬落去嘅時候，佢一定係向住嗰邊傾落去㗎。咁所以你嘅習氣都一樣。咁所以善人亦如是。當身壞死時，善心意識長夜以信解聞思維分心故者，必得利益上生天上。嗱，呢個大智度論講，所以如果你時時刻刻你個念頭個習慣都係一個做善心嘅人，你咪好容易俾你呢集氣去形成咯。有冇聽過觀成法師講結善緣啊？有。咁其中一個古仔你有冇聽過啊？阿都提嘅古仔啊？喂，聽完都唔記得晒嘅，你哋個個原來有個大富長者，佢好吝嗇啲錢嘅，好緊張啲錢嘅，咁變咗佢緊張到咧，佢成日都掛住驚人攞咗佢嘢嘛，咁所以佢投身佢走咗之後，投身下一期生命嘅時候咧，就做翻自己屋企個家犬，繼續去幾凄涼啊！你話，因為就係呢個就係習氣啦，佢個習氣就時時刻掛幾錢啊嘛，掛住佢自己啲嘢啊嘛。跟住佢個仔又唔知道自己養嗰隻狗係自己老豆喎，唔知。跟住但係佢好錫嗰隻狗嘅，因為始終可能有過往生姻緣啦，好錫好錫。咁有日咧，佢就出門做生意啦，翻嚟嗰陣時候咧就見隻狗悶悶不樂，咁好又不思茶飯啦，咁啊以為邊個蝦佢隻狗啦，咁啊問啲家僕啦，邊個嚟搞過佢啊？搞到佢唔食嘢嘅，佢好少唔食嘢嘅喎。佢話前兩日佛陀圓門托盤時經過呢度，同佢講咗啲説話，跟住佢之後就係咁啦咁啊。咁當時嘅呢位先生，佢唔係咁，因為你哋要記得一樣嘢，2600年前嘅佛教同而家唔一樣，當時候嚟嘅只係一個新興宗教嚟嘅啫，搞清楚喎，佢唔係一開始有佛教嘅喎，你嘛？當時即係個新興宗教嚟啫，因為啱啱佛陀仲在世啊嘛，佢啱啱將呢個教派走出嚟嘅啫嘛，未有呢陣時候，古印度嗰陣時候有耆那教啦、摩門教啦、拜火教，乜嘢教都有，印度教好多教噶嘛嚇，所以你記得一樣嘢，佢係一個新興宗教嚟啫，唔係話個個好似我今日咁樣，哇！見到佛陀你仲鬧佢，拜佢都嚟唔切啦，當時未必有咁嘅諗法㗎。
佢只係覺得邊個蝦我隻狗，我咪真係鬧佢咯。咁佢咪真係揾佛陀算賬啦。佢就話：咁佛陀係好唔係好冇發脾氣嘅，就話哦，即係佢明白咗發生咩事，佢就話一句：你知唔知嗰隻狗係你邊個啊？咁佢話：佢問我隻狗咯。佢話唔係啊，嗰個係你老豆嚟㗎。嚇佢嚇，唔係嘛？我老豆。你唔信啊？你唔信你翻同佢講啦。你知唔知屋企啊後花園啊仲埋藏咗好多金銀珠寶，你都唔知啊，得佢知啫咁話。咁佢就翻去即係同佢隻狗講：喂，你係咪我老豆嚟㗎？你如果係，你不如做啲嘢證明你係我老豆啦咁話。咁嗰時佢又聽得明喎，真係。跟住乒乒乓乓咁啊走咗去後花園度挖，跟住真係喺嗰度咧發現咗啲金銀珠寶，係連佢個仔都唔知嘅。即係佢其實佢個念頭嘅習氣就係成日掛住呢啲嘢。跟住咧嗰下佢恍然大悟啦，即係佢個仔恍然大悟啦。哇！如果我又係好似我個老豆咁去守，即係咁守財路咁守住嗰啲家業，我下世可能又係咁嘅啫喎。跟住佢咪走去佛陀度請法啦。咁佛陀就話：梗係唔可以三言兩語同你講晒所有嘢啦。以後慢慢親近佛，親近三寶，親近僧團，慢慢學習啦。跟住你可能透過我哋學習嘅時候，你個吝嗇心就會少咗啦。你個布施心就大咗啦，係嘛？咁樣嘢咪慢慢去將你個習氣咪慢慢去改咯，係咪先？因為如果唔係，大部分如果在座嘅你哋做緊爸爸媽媽嘅，你都發覺你嘅仔女其實有啲某啲性格同你似㗎。佢因為學緊你啲嘢啫嘛，都係。所以點解成日都話口教不如身教啊？就係咁解。因為佢學緊你，其實你唔知嘅，因為你話：佢點解咁硬頸嘅？跟住可能有人同佢講：咪似你咯。係嘛？呢啲可能都成日聽到呢啲説話啦，係嘛？咁所以要諗翻轉頭，哦，原來我哋有咁多習氣，我哋自己唔知嘅喎。有啲陣時候可能係好微細到，未必係好無傷大雅。譬如群體，你哋好着重群體嘅工作啦，咁如果有個朋友相對嚟講冇咁守紀律，或者做嘢比較拖拉嘅，有冇影響大眾嘅士氣啊？有啦，你易得，我做埋你嗰份啊！唔好搞啊！真係搞唔掂啊！呢樣嘛，咁佢本身呢個咪係佢嘅習氣咯，佢未必會為意㗎，因為呢啲係由細到大嘅熏陶翻嚟㗎嘛。我原來要咁樣做嘢，咁樣即係做嘢冇拖拉先係好㗎喎。佢以為咁樣咪咪摸摸係仔細喎，咁佢唔知㗎嘛，係咪？咁你透過大家去互相去同佢講，但咁佢慢慢去分集翻。哦，咁所以咧，譬如好似你哋嗰陣時，以前有警察訓練學校啦，而家可能冇啦，係嘛？警察學堂係啊，以前係 cadet 嚟㗎嘛，即係我哋個年代咧係我都唔係後生㗎啦嘛。咁而家冇㗎啦，而家係咪？咁問題點解要透過幾十個禮拜嘅訓練，大家一齊去生活啦？其實就係要大家有同一個標準去做嘢啊！變咗將來無論你派到邊個崗位，你都合作無間。你要知道大家係咁樣做嘢㗎啦，係咪？即係呢個就係我哋需要有嘅標準。做嘢習氣一樣。如果今日我哋要學佛，我哋做一個佛弟子，我哋標準一定要比人高。如果唔係，我哋咪同人哋一樣流轉生死啫嘛，係咪啊？我哋咁啊，第一個標準係乜嘢啊？有問啊？做緊皈依受戒做咗未？舉手啦！做咗皈依受戒嘅，皈咗依嘅咧，淨係皈依啊，都有係嘛？嗱，咁所以點解我哋有呢一樣嘢存在啊？點解我哋有皈依？就係同一時間，我哋透過一個儀式話俾自己聽，唔係話俾佛菩薩聽啊，係話俾自己聽，我要做一個比平常人更加有品德嘅人。即係話我嘅要求對自己唔單止係一個普通人嗰種咁簡單，我係希望我做得更加好。所以如果你做過皈依嘅，你都記得有呢個説話㗎啦。皈依法不墮咩啊？皈依法不墮，皈依僧，哇！講完就唔使㗎咯喎，係咪咁筍啊？係咪咁好啊？如果係，我應該唔使出家咯。我臨終嗰陣時候咧，揾嗰啲高僧大德嚟同我講下，我就搞掂㗎啦，得唔得啊？咁唔得，咁呢幾個字，呢21個字都有咩作用啊？提醒，你都咪日日噏住，點提醒啊？
我唔信有人，我真係唔信有人日日噏住21個字喎。但係呢個種子點樣發芽？好多人以為對佛歸依呢個定義，重新今日我哋重新去分享翻，原來如果佛係一個慈悲嘅象徵，慈悲嘅另外一個極端。如果極度，等你一個咁極度個慈悲係咪個憎恨啊？一個人嘅親心重會去邊度啊？地獄咯。點解你要歸依佛啊？即係話俾你聽，我要學佛嘅咩啊？慈悲。我一路長養我嘅慈悲心嘅時候，我咪個親恨心會少啊！你冇理由咁精神分裂嘅咁緊要嘅啫，同時間又慈悲又親恨心重，好難嘅喎呢樣嘢。你話我1秒鐘嘅慈悲，下1秒鐘親恨得唔得？得，但係同時間就難啲，對唔對？所以點解你所謂歸依佛，真正係咪就係我要學習佛陀嘅慈悲，仲係絕對嘅慈悲嘅時候，我仲有冇親恨心啊？冇呢樣嘢，係你令到你自己冇呢個能量牽扯你落地獄啊！搞唔搞通個邏輯啊？而家，所以唔係咁輕輕講完嗰7個字就算數啊！我哋喺背後係咁嘅含義，依法一樣。你當我明白佛法啦，我知道要布施，我唔貪啦，我仲會唔會去到咩啊？餓鬼啊？唔會，因為貪念重人先會落到餓鬼度嘛。歸依僧咧？喺佢度，我哋學習到跟親人僧團，我哋想養到自己，增長我哋自己嘅知識、自己嘅智慧、生活嘅智慧嘅時候，我哋仲會唔會愚痴啊？仲會唔會唔正知正見啊？咁所以你既然有咁多正知正見啦，咁你仲會唔會去落到畜生道啊？其實因為你冇咗呢種嘅習氣啊，所以唔令到你唔會牽扯去呢個地方啊。而家通唔通？點解？而家冇人逼你去呢個地方㗎，你明啊？冇人罰你啊！你記得一樣嘢，我哋同其他宗教唔一樣，我哋係好講所有嘢都係因緣果報嘅啫，冇人會罰你，包括佛菩薩。其他宗教我唔講，我由細到大讀其他宗教嘅書大嘅，我都係好清楚。唯獨是佛教，我哋冇講懲罰呢樣嘢嘅。佛陀記得讓佛陀菩薩慈悲你都嚟唔切啊！你諗下，地藏菩薩幾慈悲？佢都唔願意成佛，地獄不空喎，誓不成佛喎，眾生度盡方證菩提啊！佢慈悲你嚟自，佢點會罰你啊？係問題係邊個罰我哋背後嘅三惡道？係自己啊，係自己嘅業力、自己嘅習氣，令到自己要牽扯落嗰個地方啊！係人哋幫你唔到啊！我哋搞清嗰陣時候，我哋就知道點樣去的起心肝去改啦呢啲嘢。咁你冇咗呢種習氣，冇咗呢種能量牽扯，將來你臨終一剎那，你咪落到三惡道，機會咪細咗咯？係自己令到自己細咗啊，唔係人哋做任何嘢令到你細咗啊？搞唔搞通 ？OK 啊，好啊，咁我都冇白嚟。好啦，哎呀，阿彌陀佛啊！好啦，另外啦，除業啊，咁樣呢樣嘢緊要啦，業力啊，讀嗰成日聽到啦。唔好將業力睇成洪水猛獸先，你啲卡瑪嚟嘅，卡瑪本身冇錯嘅喎，你做咗一件事，我今日讚你一句説話，呢個又係卡瑪，我攞樽水都係卡瑪嚟㗎，不過呢啲卡瑪無記嘅啫嘛，你唔好將卡瑪業力睇成一個洪水猛獸先，我哋唔需要驚佢。調翻轉頭，我點樣去好好去處理我所謂嘅業力咧？咁我哋又係借佛經啦，梗係。喺《瑜伽師地論》嘅卷49業報地，云何業力為諸有情眾生，即係我哋啦，由身與業功能嘅差別，異熟果報各個不同。記得一樣嘢，好多時候所謂異熟果，即係話大家個時間係唔一樣㗎，即係唔係話大家同一時間去種一批種子，即係最簡單。譬如我每人都俾一包種子你哋，我哋叫你翻去種。你相唔相信每人種翻出嚟嘅效果會唔一樣啊？點解啊？因為仲有後期嘅因緣俾緊佢啊嘛。有啲人成包種子拎咗翻去，我淨係劈埋一邊，水膠袋我都冇開啊！50日後啊，嗰包種子仲係嗰包種子嘅咋，再靚到 A grade 種子都冇用啊！但係調翻轉頭，你攞住一包 B grade 嘅種子，但係你悉心去培養，
即係同佢施肥、除草、做所有嘢。50日後，你一定比 A grade 嗰包種子好，因為嗰包種子冇做過嘢，仲係個膠袋開都未開。你識俾姻緣佢啊？對唔對？所以唔好，我哋用一個好簡單嘅，唔好諗住我生出嚟，我冇人咁好，點，你係可以有能力靠你嘅後天去再培養翻好多嘢出嚟。所以唔係話有錢老師去咗西方極樂世界。如果咁樣就好唔公道啦！哇，咁我冇錢唔使諗啦。但調翻轉頭，佛經入邊講最緊要我哋嘅願救心，願救懇切。咁我哋就每個人係好公道嘅，大家都係 equal chance 咁，大家一齊去西方極樂世界啦。所以每個人嘅死亡同埋未來嘅投生嘅境界，都係源於佢平時嘅行為同埋心念嘅累積。呢個我哋好清楚。咁你話如果係咁點算啊？我都可能由而家開始我會更加注重我嘅卡瑪啦。咁以前我有啲唔好嘅嘢做咗嘅時候，我應該點處理啊？咁我哋又都係用翻瑜伽師地論，因為佢講心嗰個唯識講得好詳細。咁所以呢，我盡量都想 call 翻瑜伽師地論入邊呢嘅經文同你講翻呢，等你更加深切咁去明白個業果問題。轉業嘅4力，懺悔過去，發願改正，修行實踐，不再重犯。呢個就喺瑜伽師地論嘅卷46入邊就講到啦。所以我哋明白業由心做，心為主導，能作能轉啊！呢樣嘢緊要啦。如果話做唔到嘅，咁咪攞嚟搞啊成件事，我都轉唔到嘅自己嚇。咁所以你發覺喺大智度論呢嘅87入邊又再睇到啦。懺悔者先起一個咩心啊？慚愧之心，次生一個呢，改過之意，復勤修行，不復再做是名真懺悔。咁我哋簡單啲將呢4力呢去睇，有個表呢就可以去睇翻到啦。懺悔、慚愧心即係懺悔過去啦，改過心即係發願改正，勤修即係修行實踐。不再就係不再重犯。咁你發覺原來我就係要喺呢4方面咧，好好嚟緊用我嘅嚟緊嘅時間嚇，因為大家都唔係呢度應該冇啩，應該冇18、22嘅咯，呢度係咯，大家都唔係輕嘅咯，係咪啊？18加22都唔止添啊！都唔止啊！真係有啲嚇，咁變咗我哋咧真係要好積極咁同面對自己，同自己講：喂，我真係要喺呢4方面咧，好好再重新做翻好。希望用我呢段生命去處理翻，希望我都攞翻個好 happy ending 啊！有時候係咪啊？好啦，懺悔嘅重要性，咁啊，大家都有讀過普賢行願品㗎啦。嗰10大願係邊10大願啊？一者4者懺悔業障，5者隨喜功德，6者請轉法輪，7者請佛住世，8者上隨佛學，9者行順眾生，10者保皆會。多謝，等我有少少時間飲啖水頭先。係啦，咁呢10個願望裏邊，你發覺咧，其中嘅懺悔業障願咧，原來就正正對應我哋嘅所謂懺悔我嘅過去。隨喜功德願呢，同埋請轉法輪願呢，就係啟發我哋發願去修行。而行順眾生同埋不離菩提心呢個呢，我就係唔願再犯。所以好多時候拜個88佛嘅你哋呢，都會成日記得一句説話啦：往昔所做諸惡業，皆有無始貪嗔癡，從身語意之所生，一切我今皆懺悔。呢4句話嘅就係講緊嘅懺悔個核心依據喺邊度啦？好，印光大師咧都同我哋提及過有4個心喎。原來真懺悔者須具4心，有懺悔心，仲有咩心啊？羞恥心，仲有咧發願心，仲有咧係啊。所以成晚成日講，哎呀對唔住啊，我做錯咗。跟住發覺轉個頭又係犯緊同樣嘢。咁佢有冇真係改過咧？我估咩事？依咩情景記得最多咧？屋企人咯。細路同阿媽㗎，唔好意思阿媽，對唔住我又做錯，都唔知點講。
都唔係第一次噶啦，都唔知講到都係咁噶啦，都唔聽咯。咁其實有冇真係改過咧？真係改過，佢應該包埋個所謂實踐心。轉業嘅4力就係我所講嘅依止力、懺悔力、對治力、不再造力嚇。咁我哋要好清楚，我哋自己係做緊有呢幾樣嘢嗰陣時候咧，你真係為緊自己嘅生命去負責任，甚至乎為我哋嘅來世做好準備功夫。轉業嘅4力嘅修行，源於瑜伽師地論、普賢行願品、大智度論等等嘅大乘經典嘅綜合智慧。我哋好強調要懺悔、要發願、實踐，唔好再做惡，而甚至乎將呢已做嘅業得以轉化，希望能夠走向更加清淨自在嘅離世旅程。好啦，咁我最後亦講埋呢個所謂隨念啦。如果我哋未學佛、未識念佛嘅時候，我哋好多時，我哋大部分嘅人嘅念頭臨走嘅時候呢，不外兩樣嘢嘅啫，唔係錢就屋企咯，係嘛？一係就掛住啲錢銀，唔知點樣搞啊！哇！我做好多層樓喎，啲屋企人佢又唔知我擺邊度啦，個保險箱鎖匙我未講低啦，哇！而家我又唔識講嘢，唔知點算啦？嗱，個念落掛住呢啲嘢，一係就掛住屋企，哎呀，我走咗去點算咯？真係以前不嬲啊，買飯唔係買餸又係我，煮飯又係我，搞唔搞掂㗎佢？呢所有嘢都係你當時候某啲人嘅念頭，我唔敢話係你哋。而家我希望你哋唔好有呢啲念頭。曾經你哋遇過嘅一啲嘅親戚朋友，可能佢哋都係帶住啲念頭走嘅。咁呢啲念頭，而家你知道會唔會係好念頭？一定唔係啦。係會牽纏住佢，再翻嚟呢個繼續輪迴嘅。咁所以喺中陰經啊、地藏經入邊咧，都好清楚講嘛。臨終呢個心念咧，佢同我哋係非常之密切嘅關係。所以地藏經入邊講得好清楚，臨命終時正念佛名，一念相應，往生淨土。所以點解正念咁緊要啊？集阿含經嘅513經入邊亦提到，佛說比丘臨終時觀身無常，可得解脫。唔好再執着我哋呢個身體啦，已經呢個身體係一個臭皮囊，佢俾你已經用咗成幾廿年，都係時間要同你拜拜啦。增一阿含經入邊嘅卷42都有講到，命終之時當修咩啊？正念，冇錯啦。所以你發覺正念係好緊要。而喺瑜伽師地論嘅修心地入邊亦講啦，能如實知道業嘅異熟果報者，則能喺死時就唔起顛倒，生到嘅所謂嘅正念。臨終時能夠具備正見正念，即使過去造業，亦因為我哋唔受咗恐懼同埋所謂嘅顛倒所困，所以呢個正正就係我哋走得圓滿嘅條件。嗱，呢個你揾到啦，終於可以揾到個入門啦。咦，原來走得圓滿嘅其中一個條件就係我哋明白有啲嘢我哋係做咗，我哋唔係刻意去逃避，我哋好老實嘅，做錯咗就做錯咗。我哋要懺悔，要誦經，要做法會啱，但係唔好諗住一次過洗得晒，亦唔好強求洗得晒。反而調翻轉頭做得，我哋50歲學佛咪由50歲開始去誦經咯。我30歲學佛咪由30歲開始誦經咯。你話唔係啊？我而家退休啦，我退休先啱啱接觸到佛學會咋。咁60歲咪60歲先開始學佛咯。唔好諗我學佛學咁遲，係冇去學咁早，死緊㗎啦。點唔使啊？你點知你跟住嚟緊嘅30年，唔俾佢用咗60年做得好啊？冇人知啊。同埋大家業我都稱啦，冇話你嘅業多啲，我業少啲嘅啫。大家有自己講衰啲，大家都自己個兜垃圾。但係你兜垃圾多同我兜垃圾，邊個臭啲我都唔知㗎。邊個知啊？自己知咯，受到嗰時咪知咯，係嘛？唔知㗎嘛。總之盡能力就得㗎啦，唔好又唔使話，又要搞到佛教又唔瞓，息又唔休，日日咧淨係拜到咧天旋地轉，屋企又唔理，唔係啊，我今日啱啱接觸佛教啊，原來咁好啊，冇啦，以後乜都唔理啦，餸又唔買，屋企又唔照顧，咁又得唔得？又係你一個極端嚟嘅喎，係咪啊？問題就話我哋用咩時間啊？你買餸買唔咗一日嘅啫，你煮飯煮唔到一日嘅啫。
咁你做家務做唔到一日嘅啫，其他時間咪打少啲 WhatsApp， 講少啲是非，打少2個電話，咁咪練多2句佛咯。係嗰啲時間啫嘛，係咪？即係有少啲真係嘅，係少咗要刻意去少咗啲朋友嘅應酬咯。好簡單，你啲朋友嘅應酬行出嚟飲茶，10居其佢講啲乜嘢啊？我唔使同我講，我唔使聽呢啲嘢。自己心知啦，有幾多行出嚟講佛法啦？嚟佛學會就可能係嘛？咁唔係啊，咁嗰啲嘢其實有冇咁多需要做呢樣嘢咧？所以有啲朋友話：咁我冇晒朋友咯。如果你問我嘅經驗，應該話咁講，你朋友會轉緊咯，會。即係如果以我以前20幾年，我發覺係一路轉緊係真啦，反而嚇，即係有啲朋友係真係冇再聯絡㗎啦。因為佢同即係講廣東話講啊嘛，道不同不相為謀啊嘛，係咪？但係有啲朋友反而你會更加密咗嘅，因為大家係同一個宗教，有個氛圍啊，大家都知道，大家想去向同一個目標做得好啊，嚇！咁而呢個真係善業嚟嘅咯喎，呢個係咪先？因為大家會集中一齊去讀經啊，或者一齊去做義工啦，係咪？呢全部都係善行嚟㗎嘛，好過坐埋都係東家長西家短，咁啊其實意義唔大咯，點解嘛？咁所以咧，我哋揾到呢樣嘢咧，我哋就知道到走嗰剎那，我哋就同自己講啦，我哋依期生命又完咗啦，我哋要知道啊，唔論咩都好，總之一心念住佛號就得啦，唔好諗其他嘢，唔好俾其他嘢干擾緊我哋。咁你咪走得圓滿呢一條件，你已經產生咗啦，幫自己啱嘛？如果唔係，唔係喎，哎呀佢仲未，佢而家兩公婆又好似仲未搞得掂嘅喎，嗰層樓未搞掂嘅喎，我哋係咪應該同佢講，俾埋幫佢供埋嗰層樓啊？哎呀唔係咁你就唔正面分明啦。我頭先早幾個 slide 已經講咗啦，你要學習，你用一個正確態度面對生命乜嘢啊？識得放低你個背囊，你唔放低都係要放低㗎啦，呢個背囊，咁我唔輕輕鬆鬆放低咗佢咧，係咪？你最行到最後尾嗰步，你都放低㗎呢個背囊。你孭咗幾10年嘅背囊，你都係要放低嘅。咁做乜？我哋唔做，得啦。兒孫自有兒孫福，我哋唔使理佢咁多㗎啦。我哋做咗應該要做嘅責任㗎啦，應該成行完㗎啦。佢有佢自己嘅業力，佢有佢自己嘅生命，佢要去體驗，係咪？我哋做爸爸媽媽嘅，都已經俾咗最好嘅條件去受教育，得㗎啦。唔好安心啊！呢段時間就做好自己得㗎啦。我要係時間為我自己去籌謀下啦，唔好再為佢哋啦。當有呢個心嘅時候，係咪等於你唔再食仔女啊？唔係，但係翻去大家用一個更加輕鬆嘅關係去生活落去，就係唔係成佢？你記得佢都已經長大成人啦，佢都有自己嘅家庭啦，已經。你仲要成日去干涉埋呢個家庭入邊，阿新抱又點，阿仔又點，阿孫又點，哇，搞唔掂㗎喎，真係。你理得幾多啊？你冇留，你仲可以理嘅時間耐過去㗎，即係你都唔望佢早走過你啊！你係驚啦，白頭人送黑頭人，係咪？咁即係始終你一日你都理唔到㗎。咁做乜你唔早啲放手，等你早啲學習咧？咁樣先係真真正正對佢哋嘅愛，對佢哋嘅關懷啊嘛，而唔係死揦住佢啊嘛。所以，既然我哋知道自己點樣，由我哋差唔多啦，我哋去到話，我知道原來我哋要點去改我哋嘅隨從啦，跟住隨從之後嘛，隨習啦，隨念做一個咩啊？係啦，冇錯，呢個咧就係如果唔係佛教徒就唔會識嘅。今日佛教徒嘅我哋咧，我就發覺原來我哋學習隨緣啦。喺《觀無量壽經》入邊好強調佛陀阿彌陀佛嘅本願力同埋十念必生呢一個大願力嘅時候，只要我哋臨終發願同埋憶念，就係能夠往生西方極樂世界。聽落好似好簡單，哇，好簡單啫！臨終時識念10念啊嘛。我想問下，喺剛剛發生呢件咁唔開心嘅大埔宏福苑呢件事上邊，有幾多人你估計得幾多10年呢？好似好簡單，得㗎啦，到時到後我就識㗎啦，真係。我哋真係經歷過咁多親人嘅離世，大部分人走嘅時候都係唔開，即係辛苦嘅，係
係咪真係再提起個所謂正念，記得個十念啊？咪係咯，所以你真係記得到嗰時候，你係好大福報噶啦，即係話你係一定係唔做到。我唔知你平時有冇做晚課練住嗰首一心歸命啊？有冇記唔記得？一心歸命，極樂世界，阿彌陀佛，願以淨光照我，慈世攝我，我今夕念青如來，並為菩提道求生淨土，佛悉本誓。喂，你念晒噶咯喎，冇人答得對上啊！呢個喺晚課入邊，每晚我哋出街都要唱嘅，我哋唱出嚟唔係咁樣唱，唱出嚟嗰個感覺你會好強烈嘅，因為真係咁樣。其中一邊佢講得好清楚噶啦，要做到咩啊？身無病苦，心不貪戀，意不顛倒，如入禪定，如知是知啊！五大條件啊，五大訴求啊，真係有邊一樣嘢我哋真係保證自己做得到？身無病苦，身不貪戀，唔再貪戀呢個世界；意不顛倒，即係正念啦；如入禪定，仲要如知是知啊！所以嚴格嚟講，如果今日有人再問你修學佛，你修點解要修行啊？我為咗好死嘅咋，我實際啲啦講得，我就係希望嗰一下我中紅心嘅咋，我中咗紅心我就唔使再搞啦呢樣嘢，唔使講得咁天花龍鳳噶，又話，哎呀，又話咩自利利他講一大堆嘢講，我覺得好實際，真係學佛。修行為乜嘢？我就為咗嗰下咯。我搞掂就拜拜啦，乜都唔使再同我講。搞唔掂啊？唔緊要，下一個劇本等緊你，又再嚟過，好簡單，就10個月後再嚟一次。個遊戲再玩多次嚇，不過玩成點我唔知啦，因為可能我希望我喺西方極樂世界已經你見過我唔到啦，大家。我只係希望只係希望今期生命完咗之後，大家都喺西方極樂世界見啫，好嘛？所以我哋而家今次我哋明白啦，知道原來我哋出現咗有個所謂隨念隨習隨眾呢一樣嘢，呢個咁大嘅問題，我哋輸咗喺呢3樣嘢嘅時候，我哋今次希望玩得好啲啦。點樣玩法啊？希望我哋嘅願力夠大咯，今次玩個拔河玩得贏我，一個大隻佬頂住3個咯。但係呢3個仲要係瘦到埃塞俄比亞咁先得喎。冇3個收音撲手喺隔離喎，我實一定輸嘅喎。咁所以我哋平時嘅習氣要唔要改啊？要。平時嘅嗰啲我哋要唔要培養多啲善業啊？要。就係希望將嗰個習氣同埋重業變成咩啊？一個埃塞俄比亞。念頭咧要正確。咁嘅時候咧，呢個環境就唔係變成1對3啦，分鐘咧係2對2啦。咁就有機啦，咁咪真係。咁你真係有機啦，今次係嘛？因為習氣同重我哋冇得去處理晒啦，因為我哋唔可生生世世咁，我哋包袱個垃圾咁臭係咪？但係盡量減輕咯。但係至少我哋個願力要夠深啊嘛。咁即係嗰邊咪同我念頭夠正嘅時候，我哋咪勢均力敵咯。咁今次呢期走嘅時候，有冇大家同明白咗呢個諗法嘅時候，我想問下啦。有冇希望啊？我哋有，最緊要呢樣嘢冇希望我就嘥嚟啊！今日係咪？大家知道，大家已經掌握咗走得圓滿嘅條件啊嘛！之前冇人同你講點解我會輸啊嘛！而家話咧，原來我輸喺呢度啊！咁啊，而家我咪決定從呢度對症下藥咯。咁我咪有機會贏，唔係至少有贏面先啦。唔好話一定贏啦，係咪至少有贏面先？好過之前衰咗都變衰乜啦？之前係嘛？好啦，跟住啦。我哋引述印光大師嘅臨終3大要入邊睇到啦，我哋有幾樣嘢我哋需要知道嘅喎。原來係我哋譬如周邊嘅，而家我哋講完自己啦，我哋譬如遇到將來親朋好友嘅離世嗰時候，我哋要為我哋自己做好準備功夫呢？例如善導安慰，要集體去助念啦，同埋避免觸動同埋所謂嘅哭泣干擾呢幾樣嘢都係好緊要嘅，所以。喺臨終者嘅時候，即係佢自己要而家就要為自己咧去做定日日做定思想教育啦，真係要憶法念法，要成日都諗自己啲好嘢，唔係叫你去自戀狂啊！但係諗多啲曾經我做過嘅好嘢嚇，
跟住遠離一啲干擾心神嘅念頭，即係話咧係唔好俾你嗰個鑽石戒指啦、屋契啦、保險箱鎖匙啦、啲股票啦，我唔知仲有啲乜嘢啊，係可能而家興黃金啦，嗰啲嘢嚟即係擾亂你嘅心神啦嚇。咁呢樣嘢係，咁呢樣嘢佢點樣擾亂唔到你啊？唔係叫你賣晒佢，問題就係話你好清楚，你唔需要好緊張呢樣嘢咯，係咪？因為嗰啲係你嘅成果所得，你緊唔緊張都喺度嘅嗰樣嘢，係咪先？你走咗嗰一日，就由你嘅財產變成你嘅遺產，係咁多嘅啫，冇嘢嘅，明唔明啊？由你嘅財產變成你嘅遺產嘅啫，冇嘢㗎，喺度㗎嗰啲嘢，不過唔係在你，係你享用啫嘛，啊！所以陪伴者嘅我哋，如果遇到呢啲情況，我哋又要點做啊？幫助臨終嘅人，要憶起佢嘅善念。你成日提佢啊，你其實你做咗好爸爸媽媽，或者你已經無悔㗎啦，睇養兒育你做咗好多好嘢㗎啦，係嘛？我個個都已經成家立室咯，係嘛？個個都有晒成就啦。你一路提佢啊，提佢啲你做過啲咁嘅好嘢，令佢知道啊係喎，我都做過唔少嘢嘅喎嚇。跟住維持住個環境安寧啦、和諧啦，呢啲都係陪伴者可以做嘅嘢。嗱，跟住個流程咧，去到咧中陰身啊。中陰身點解咁緊要？就可能好多人會唔明白點解我哋要做佛事嗰個重要性啦。意識係未能夠即刻隨我哋死亡立刻咁去消失，相反中陰嘅階段咧仍然可以轉化。你可以理解成就係話成績表未出，我仲有補習機會，得唔得？咁樣容易明白啦。成績表又未出，我未考試，我都仲有補習機會。咁你揾最好補習先生咯，係嘛？跟住啊，幫助亡者嘅力量係為死者或者亡者念佛啦、誦經、發願回向都有真實嘅影響。呢個等陣我唔用咪講啦，呢個因為呢個真係有個真實個案，因為我唔係想特登去讚我哋自己做過啲乜嘢嚇。不過呢個係好實實在在，我都覺得哇咁緊要嚇。咁呢個我都可以等陣完咗之後同你哋分享翻呢個小故事啦嚇。跟住咧就係，所以點解佛事係個重要就係能夠幫助亡靈得道，令在生者安心。所以一個好嘅 funeral 咧，其實係應該係雙重利益咯。既係利益亡者嘅時候，亦係為咗在生嘅親友咧，係一個好大嘅安慰。因為你知道，我已經為佢做咗最圓滿，送佢依程，令佢無憾啊，即係令佢哋無憾啊。因為好多時候發覺有啲人就係因為當下未得處理得好好。可能困擾10年、20年，都係為咗當日我唔識做得好啊成件事，跟住去自責自己嘅嚇。跟住啦，親友佛事同埋親友嘅角色啦，親友可以做嘅同埋唔應該做嘅係啲乜嘢咧？親友點樣去幫助亡者？邊啲行為要避免啊？就首先要正面參與，誦念助經，培福回向，但係要避免嘅係乜嘢？過度哭泣、觸碰遺體、情緒激動，干擾咗亡者嘅神識。有冇死搖爛搖啊！哎呀，你冇掉低我啊！做乜你掉低我啊？你又點啊？你又話好愛我㗎？點解要咁？唔好做呢樣嘢啦。因為其實喺佛經嚟講，佢係四大分散，即係四大分散緊啦。其實佢已經好痛。佛經有講咧，你輕一嗨，你即係掂一掂佢，好似落把刀戒緊佢咁樣㗎。即係呢個係我親身經歷過㗎。係我婆婆走嗰陣時候咧，就真係我知道，因為嗰陣時我學佛啦嘛。但係有人係即係咁樣，即係好輕輕掂一掂佢就，好似嗌到咧，你係聲嘶力竭。我即係但係知道嗰剎那佢係應該即係準備走。哇！嗰時我太恐怖啦，即係你明中心哇！邊可能一個老人家80幾歲可以嗌到咁大聲㗎？即係證明嗰種痛係好辛苦，先會咁樣嗌法嘅係。所以一定要小心啦。親友嘅教導就係教導親友點樣面對死亡啦，促成我哋所謂嘅走得最圓滿嘅重要一環。透過佛法嘅學習，令家人能夠放下執着，轉一個悲傷為一個祝福同埋回向。咁我同埋咧就係我即係喺加拿大嗰段時間咧，咁就都會遇到好多唔同嘅所謂佛事啦。咁變咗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因為尤其是我喺外國咧，好多時候啲第三代啊，已經係唔識講中文嘅啦。咁但係佢因為佢嫲嫲、爺爺啊、公公婆婆走嗰陣時候咧，佢都係會嚟觀音寺度做嘢噶嘛。咁佢係唔知咩事咁樣嚟噶嘛。
咁我哋都要嘗試去解釋俾佢哋，佢先會專注去幫到佢哋嘅爺爺嫲嫲嚇。咁就係參與嗰時帶有懷一個敬意嘅心啦，助亡者得道，以一個安靜莊嚴嘅行為表達祝福，將功德回向，唔係形式，係發心嘅修行。咁我點樣去？當時我中意用呢個咁樣嘅比喻嘅，就話一場佛事就好似為亡者去買咗頭等機票，幫佢 check in 晒，攞咗 boarding pass， 即係登機證嚇，你送埋佢去機場。但係如果佢見到你喊苦喊忽喺後邊，我想問下，佢上唔上機？唔上，一定唔上啦。咁嗰場佛事就嘥咗噶咯喎，嘥晒添啊！即係我哋同你做安排呢場佛事，我哋同你 call 咗邊個嚟啊？call 咗阿彌陀佛，call 咗觀世音菩薩，call 咗大勢至菩薩，佢哋咪飛機師同埋空中小姐咯，call 晒佢嚟。你話唔上機喎？我又逼唔到你，我真係逼你唔到噶喎。上，因為 boarding pass 寫你個名，咪寫我個名啊。個 visa 係你唔係我噶，passport 係你唔係我啊，唔係我想入閘啊，而家佢以為接你啊，但係你話唔接。蘇州過後就冇艇搭咯，佢會走㗎部機，唔係成日等你㗎。每一次佛事就 call 佢一次嚟，所以點解我成日都會同一啲家屬講，如果資源係調配得到嘅，你係真係可以為佢嘅做足7個7咯。咁即你 call 佢嚟一次，同 call 足7次，第一次唔走啫，第二次都走啦啩，第三次都走啦啩，我勸咗佢咁多次都唔走，咁我都唔識啊嘛，咁我都幫你唔到啦。即係我盡我能力勸咗7次我勸你，係咪先？咁呢個所以就係話點解佛事嗰個道理啦嚇，呢個就係明唔明？我其實終於知道點解我要做佛事啦，唔係講破地獄嗰啲啊，真係點解要做佛事？呢個回向個功德係呢一樣嘢嚇，因為做嗰下，我哋透過身口意咁清淨去做一部經出個功德，係源於部經嘅經文嘅義理，再加埋我哋嘅專注，得唔得？唔係淨我，你哋都係嚇。咁你睇到嚇係啦，有人提我要快啲咯，係喎，咁咪快啲咯，好快啦，仲有幾張曬。所以地藏經入邊有人中我地藏經知啦。喺新7日入邊咧，廣造眾善，能夠令到諸眾生咧離惡趣，生人天，受勝妙樂，現在眷屬利益無限。點解利益咗眷屬咧？我記得10幾年，唔係差唔多有20年啦，應該都有。曾經嗰時我做居士，咁我試過講經嗰時候有人問啦，嗰個咧就擺到明嚟踢館㗎啦嗰時候，真㗎，佢係因為嗰時係我冇頭髮㗎嘛，係咪啊？咁變咗咧冇有頭髮，咁啊變咗佢覺得即係居士嚟啫嘛，大家都係，咁佢就覺得但係我覺得佢係唔信佛嘅，佢只係嚟純粹挑戰嘅啫。佢覺得喂佛，佢唔係冇道理嘅。佢話你哋啲所謂打齋，我話唔好意思，打齋係道教嘅咁你嗰啲啦，我話即係佛事啦，係咪啊？係啊係。咁佢話我聽你話所有嘢都佛陀佛教乜都講自食其果㗎嘛，自己做自己受啊嘛。佢都冇中過經，關佢咩事啊？成部嘢，成個佛事，即係佢話，即係指個亡者啊。咁邏輯上似乎係啱喎，佢真係冇中過嘅喎，係我哋中嘅啫喎。咁又關佢乜事啊？嗱，表面上佢好似係啱，跟住我就話得啦，我明白啦，你坐低啦。咁我哋再傾。我想問下，今日個個地方，你又唔去打麻雀，又唔去唱 K， 又唔去行公司，又唔去約人食飯，特登嚟到呢個大酒店，我係邊個啊？我唔敢指你哋，就指呢個啦。佢啊嘛，咁佢係咪個因啊？佢有個因先有你哋呢個果，聚集咗呢班人啫嘛。咁點解你做完出嚟嘅嘢唔關佢事啊？嗰日咁我好唔公道。同埋一樣嘢好清楚，如果你假設我係同啲小朋友，即係唔係小朋友青年人講啦，即係話你想像做完一部經，就會多咗個蛋糕咁，你想像㗎咋嚇，唔會有㗎嚇。想像你將佢切開7塊，有一塊自然就送，唔使你講㗎，自然送去俾佢㗎啦。咁6塊喺邊度啊？都係歸自己。你咁樣你咁咪公道啊？中嗰個真係我中㗎喎，啱啱先？但問題就話，當我哋呢度在座嘅50人，每人都俾1塊佢嘅時候，佢有幾多塊啊？50塊，哇！佢多你好多。
所以一定要點啊？所以在生嗰時要咩啊？廣結善緣咯，咪邊個嚟同你助念啊？第日啱唔啱啊？唉，係啊！你請到咁多法師啩，我估好啦，咁啊真係要去到法律最遠啊！嗱，好啦，咁啊講到下期生命啦，咁好多人會問啦，咦？法師我都明啦，點解好多明明49日就投咗胎㗎啦，已經啱啊！頭先講㗎嘛，法師你講㗎嘛，係，其實我哋跟如騎師地論講嘅啫。咁點解仲要做咁多清明盂蘭啊、中元節啊，仲要重陽，仲要寫佢哋啲牌位啊？有冇人諗過呢個問題啊？驚佢墮落咗惡道。係，冇錯，啱。因為我哋唔知佢去咗邊度，同埋我哋仲有做咁多祖先，係咪先？所以我哋好多人會諗下，咦？明明你投咗胎㗎咯，好就去咗好嘅地方啦。唔好嘅話，仲有我哋唔好忘記喎，唔係得阿爺阿嫲㗎嘛，仲有太公太爺太嫲太公太爺太嫲㗎嘛，佢哋去邊啊？我哋中國人咁講慎終追遠，冇去都冇我哋。點解我哋唔使為佢做翻啲嘢啊？所以喺個過程入邊咧，即使投咗胎，仍然會有所謂功德不失，仍然係回向翻俾啲亡者。根據翻佛教嘅因果法則，即使亡者已經投生，為佢所做嘅功德仍然係回向，滋潤潤澤佢新生嘅生命，令佢更加順利安穩成長修行。好簡單啫嘛，我當佢做得翻人，即係你個爸爸媽媽走咗去做翻人先算。你希唔希望佢下一世都有好嘅爸爸媽媽錫佢啊？希望佢有好嘅教育啊？希望佢有好嘅生活啦，咁你唔需要繼續回向咯。所以個作用就喺呢度咯，唔會話佢投咗生嘅唔關我事咯，佢都有佢繼續嘅業績要走緊噶嘛，係咪先？你做緊嘅嘢係繼續同我有關係噶嘛。好啦，超越時空嘅慈悲同埋普渡嘅精神，大乘佛教強調普利群靈，利益全亡。我哋唔局限係淨係中陰嘅狀態，所以法會嘅功德咧，好多時我哋都講緊係利益十方法界一切嘅眾生，唔單止係針對某一個親人。法會亦係為活着嘅人面對學習，面對無常。點樣去思念親人，將思念親人呢個變成一個所謂修福造善嘅機會。咁所以其實清明節、一個盂蘭節呢等等嘅節日，其實係我哋一個生命嘅教育嘅機會。你要咁樣去理解，就唔係變成一個所謂傳統文化，一個只係儀式嚟嘅啫，就反而係透過呢啲嘅法會，我哋重新認識咗、記住懺悔發願嘅重要時機，延續一個我哋嘅所謂嘅事業嘅緣起嘅連結。即使亡者係已經投生咗，我哋嘅姻緣其實未斷㗎。所以我哋一路繼續去為佢造福，亦係造福緊自己。結語好啦，佛教嘅祭祀儀式唔單止係為亡者超度，亦係培養慈悲、報恩、修福嘅實踐。所以為亡者雖然轉世咗，我哋嘅法會呢啲法會仍然有深遠嘅宗教同埋心理功德嘅價值。最後透過呢次嘅講座同你哋嘅分享，希望大家都能夠點樣學習死亡，更加係從學習死亡入邊喺現在嘅生命能夠學習活得自在。願我